好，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咧，講一條秘方俾大家嚇，係我一個學生交代我俾人試嘅，佢哋試咗噶啦。而家咪好多人有糖尿病啊，係好簡單嘅啫。你買正式嘅西藏紅花，西藏啊冇紅花出㗎嚇，佢嘅名叫西藏紅花。實際咧最好嘅就係伊朗，最多出咧就係伊朗。而家世界上你買靚嘅紅花咧，都係伊朗為上品嘅。咁你買啲靚嘅西藏紅花，佢一條條㗎嘛，乜用8條喎？個數字好緊要啊！你唔好係話我多啲唔得，用7條得唔得？唔得，指定咧要用8條正式嘅西藏紅花，等於係波斯紅花。西藏本身冇紅花出嘅，咁啊8條紅花就揾靚嘅泉水啦，或者你揾法國泉水啦，大支嗰啲啦，擺咗落去，夜晚擺落去浸1日1夜，咁啊持續嚟飲。聽講啊，1個月到咧，你嘅糖尿病咧即刻冇咗一半。哇，犀利！試下，試完話翻個效果俾你聽。係嗱，呢啲係濟世嘅，嗯咁啊要分享㗎呢啲濟世。啊，因為我學生啊嗰日同我一齊放生啊嘛，佢喺香港中環嗰度好貴嘅收費，因為佢嗰次佢有啲醫術係我帶佢落印度，咁啊感應咗，學咗啲印度北嘅手法啊嘛。差唔多佢而家半個鐘頭，即係用手術醫療法都要最少都2000蚊。哦，唔平啊，但有效啊嘛。咁嗰時我俾就傳咗啲心法俾佢啦。咁佢我一話俾佢聽，有個咁嘅個案，咁啊大家不妨試下。乜嘢都唔好落啊，淨係浸1日1夜。咁啊，每日咧當茶飲，1個月到冇咗一半，幾犀利啊！有啲係好晒添啊！咁咪試下咯，不妨呢個都幾神秘啊！呢個同大家結緣啦。咁啊，多謝呢一次有位張先生啊，咁大手筆，聽見話金國姓蘇眉啊，係咪賺咗好多金？